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埋 Crystal 啊。今日咧，我會測試下呢一部切肉機啊。呢部機咧係上次喺淘寶度買翻嚟嘅。我今日咧會切咧就係肉類，就好似呢啲咁樣嘅火腿啦。咁就係呢度叫 spec 嘅。咁其實咧喺呢度咧當然可以買到一啲切到好薄嘅火腿啦，因為佢哋主要嘅食糧就係呢啲 spec。夜晚黑咧，佢哋就會食麵包、芝士同埋呢啲火腿夾埋一齊食嘅啫，所以咧佢哋咧係唔會點樣煮熱食㗎。咁但係咧我就好為食，所以咧就自己咧就買咗呢部機翻嚟。咁點解要買呢部機翻嚟咧？因為咧其實呢邊除咗啲 spec 之外咧，係好難買到一啲切咗薄片嘅肉㗎，只能夠去啲咧即係中式嘅超市啦，或者一啲即係亞洲超市，先至可以買到啲急凍切咗薄片嘅肉。咁有陣時想打邊爐啊，或者係煮下啲日式燒豚肉咧，平時會用啲好薄嗰啲肉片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咧就買唔到嘅。咁我就想切埋咧呢一隻牛啊！呢隻牛咧就佢哋呢度叫做Roast Braten。咁其實咧就係佢牛嘅背脊後邊啦，後邊有個 rib eyes 啦，後邊有個 rib eyes 啦，跟住咧就上邊咧就係呢一個 Roast Braten 啊，應該就係啲肩頸肉咁樣啦。咁我覺得佢愛嚟即係切薄咗之後愛嚟炒啊，或者打邊爐啊就好正。咁另外都會切嘅咧就係呢一個豬肉啦。咁呢個豬肉咧就叫包啊，即係肥嘅豬腩肉，咁就係肚包就係肚嘅位置啦，即係豬腩肉啦。咁我呢兩隻肉咧都係雪硬咗㗎啦，即係雪櫃裏邊。咁我中意咧捲到佢咧圓卜碌咁樣，我覺得咁樣比較容易切啲咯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再等一陣間咧，等佢冇咁硬嘅時候咧，就會切㗎啦。咁呢部機咧送嚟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保護貼。保護住個台啦，咁同埋呢個刀片咧都有個膠咧去保護住嘅。咁一陣間咧可以剝咗佢。咁佢呢一個咧就可以撳住啲食物去推啦。一間我哋會試下嘅。咁咧佢都幾好嘅，因為咧你可以睇見咧呢一個開關掣咧係有個安全即係嗰個扣㗎。如果冇推入去咧係開唔到㗎，一定要推住先至可以開咯。咁就唔會話唔小心撳到個掣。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咧，其實你而家切嗰啲肉咧個厚薄啊，咁可以用後邊呢一個位去調校咯。跟住咧，佢為咗咧防止個依塊板咧會喐㗎，咁佢咧就有個鎖咯。咁當你調校到你心目中嗰個厚薄之後咧，就可以咧用呢一個鎖咧去頂住嗰個板啊。咁等到佢咧就唔好搖嚟搖去。佢呢個刀片咧拆出嚟咧都係幾容易㗎。佢喺呢個位咧就可以撳落去啦，跟住咧就扭佢。就可以掹出嚟㗎啦。咁我頭先咧已經掹過佢一次出嚟洗咗佢，因為都驚佢污糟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就喺切之前咧就洗咗㗎啦。咁裝翻上去嘅時候咧都係要對翻位嘅，對翻位啦。跟住咧就扭翻實佢。咁咧我而家會開始㗎啦。咁咧我而家咧就係好近呢部機嘅。大概咧係2隻半手指位左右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聽下，即係佢會唔會好嘈咯？因為其實啲機咧都好驚佢運作，其實好嘈。咁我而家就開啦。都還可以接受啊，嗰啲聲。閂翻佢先，我要開咗呢一個肉先。哇，好順啊！
我覺得都好似好厚啊，我校翻再薄少少先。而家呢，我覺得佢太厚啊，我校薄翻少少，校到呢個位。當然啦，呢度都要校翻貼少少咯。得啦。哇！今次薄咗幾多？正啊！呢個就係我心目中嘅厚度啦。可唔可以再切薄啲呢？再試下先，我再切薄啲先。哇！校到去0呢，就真係超薄片啊，超薄，都幾好喎。好，我今次呢，切另外一樣嘢啦，切下呢一個都係 spec， 好香啊！呢個切睇下先，呢個切呢，可能咁不規則形狀，我切開個頭少少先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將個頭呢切開咗佢先，因為呢太不規則形狀。咁睇下呢個咁薄，切唔切到啦？呢度呢，大家呢，淨係聽到聲啊，聞唔到，但係佢有啲機器味㗎都，即係運作嘅時候啲機器味啊。呢個都幾薄啊，都切得幾好喎。切得咁辛苦，梗係要食下啦。幾薄？好香啊！好味啊！跟住呢，就有呢個難度大挑戰啊！我諗住呢，就係切呢個肥豬肉啦，豬腩肉啦。咁呢，佢係俾我雪咗2日㗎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攞咗出嚟解凍啦，都有半個鐘頭㗎啦。我中意整到佢圓咕碌咁樣咯，咁好似比較容易切啲啊！如果唔係呢，我中意捲起佢咯，捲到佢圓咕碌咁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好難切。咁而家呢，就摸落都係硬嘅，我真係要試下，呢個真係極度難度嘅挑戰啊！
閒都要轉下佢咯。其實佢底嗰度咧都係會攝住啦，同埋呢度有啲披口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即係可以轉下個位咯。切完之後咧，呢度有啲黑黑地嘅喎，係我塊豬肉本身係咁啊，定係點咧？點解我部機咧污糟咧？我要洗一下佢咧。我頭先拆過出嚟洗嘅嘞喎，少少。呢度有黑黑地喎，黑地。我再拆一出嚟洗下佢先。可能佢呢度污糟喎。可能咧，因為頭先啲豬肉咧會攝喺呢個位啦，咁可能咧佢呢度嘅位污糟喎，所以好似黑黑地啊，我而家要抹一抹佢。原來切完咧好多呢啲位置咧都會污糟㗎，所以咧其實可能要將成個咧都要拆落嚟去洗下佢咯，呢啲都會污糟。頭先我切之前咧，其實有洗過呢一個碌㗎，但我就冇抹過入邊咯。好，再嚟個。呢個牛咧就比頭先嗰個更加難切啦，因為呢個咧就大嚿好多。呢個牛咧就會有啲難度，因為佢有啲筋喺度啦。咁其實我有切過嗰啲筋嘅，咁啊，但係仲有少少。咁呢啲位咧係比較難切啲。試下佢咯喎，嗱呢邊比較平啲，我呢邊向呢邊。嗱，佢呢啲油脂嘅位咧，佢都切到嘅。咁而家呢個都仲係好開頭啦，所以塊牛咧都仲係即係比較不規則，同埋咧比較細塊。再切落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塊比較完整啲啦，係都比較厚喎。但係咧，即係如果我覺得切肉咧，佢呢個差唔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岩巉巉散晒啊。我切薄少少睇下佢個狀態點。佢薄咧，其實係切到嘅，係即係睇下你自己塊肉咧，係咪好似我呢度咁，即係有呢個好多油咧，其實切出嚟咁薄咧都會爛咯。但係咧，佢係切到嘅，佢係都係啦，即係佢最後尾嗰度咧會披口咯。咁一定要咧得閒換下佢個位置啊！呢部機咧雖然只係300幾蚊啦人民幣，但係咧我覺得佢幾好用喎。佢啲聲咧唔係太嘈啊，即係完全可以接受。咁啊，但係用之前咧就真係要抹乾淨佢，因為佢啲肉咧會攝喺嗰個機入邊㗎，如果咪就會好污糟啦。咁同埋咧佢始終都係會有少少披口，所以嚿肉咧不斷咧要轉住唔同方向去切啊。咁我覺得真係買咗正嘢翻嚟喎，極度推薦啊！咁下次咧我就會試呢個抽真空嘅機器啦，拍完片之後就會放喺呢度噶啦。咁如果你想睇下上次我買嘅包餃子神器咧，就去睇呢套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